嗱，今晚咧我就會食呢個豬扒碎米飯㗎。我呢度咧就有1磅豬扒啦，就薄薄地，唔係好厚嘅。咁奶奶教落咧，整呢個碎米飯嘅豬扒咧就最好有紋，即係肥肥地，唔好揀啲太瘦㗎。嗱，咁我第一樣嘢咧就處理咗佢先，呢啲新鮮豬扒嚟㗎，就係咧揾個刀背咧剁一剁佢。咁我剁好之後咧就開始醃啦，我就會用呢個香茅粉，咁喺超市嗰度咧你就會買到噶啦。呢個係半茶匙啦，嗱，我會咧捽一捽每一塊，嗱等佢入味啦。因為如果你擺落個碗度咧，咁佢有時啲味喺晒1-2塊度㗎。嗱，咁啊半茶匙慢慢落啦，塊塊都要有啦。跟住咧有一個我好中意用嘅啦，就係呢個蒜粉，佢加重佢嗰個香味。嗱，又係攞半茶匙，一樣咁啦，每一塊搽下佢，兩面搽勻佢，嘥啲功夫等佢香啲，但係香好多㗎。嗱，蒜粉之後咧就係薑粉，又係用個半茶匙，咁樣揼落去啦。咁仲有嘅咧就係白胡椒粉，呢個用少啲，用1/4茶匙。捽勻佢。嗱，跟住到砂糖，砂糖就落多少少，2茶匙。嗱，呢邊我哋揼1茶匙啦。嗱，跟住咧就到第二邊咯喎，又揼1茶匙，反轉佢。跟住咧，我哋擺落個碗度啦，因為要落豉油嗰啲啦，咁嗰啲咧就喺個碗度做好啲啦。呢個咧我哋盡量令佢周圍係啦。嗱，咁我會落料酒1湯匙，生抽又係1湯匙。跟住咧整粵式嘅，我哋就一定要用有魚露啦，又係1湯匙。麻油半湯匙。好啦，我哋用手咧捽下佢咯喎，等佢勻勻啲啦，就落夠1湯匙生粉，平下個匙羹，唔係滿，平就得㗎啦，滿啊多得滯啦。然後咧又係攪勻佢啦，捽勻佢。嗱，捽勻佢之後咧，就醃一個長啲嘅時間，醃夠佢4個鐘頭。咁有啲人咧中意醃過夜啲嘅，咁如果你準備到嘅，你咪過夜都冇所謂。但係日頭準備嘅就4個鐘頭都夠㗎啦，最少4個鐘啦。好啦，我揾保鮮紙包住佢咯喎，咁可以擺喺雪櫃醃佢嘅4個鐘頭。我今晚就煎嚟食啦，咁一陣間再講。嗱，個豬扒已經醃咗成4個鐘啦，我就開大個火啦，熱鑊啦。嗱，我有成4塊豬扒咁多啦，我落多少少油，今次會。
用3湯匙油咧。嗱，咁個鑊熱咯喎，我就擺啲豬扒落去煎啦。嗱，咁至於煎幾耐時間咧，其實就好睇你個豬扒厚唔厚啦。嗱，咁我呢啲係薄薄地嘅。仲有咧，就要將個火轉去中火煎豬扒嘅時候，等佢冇咁易燶啦。嗱，咁我咧呢個就唔係好厚嘅啲豬扒，咁啊又擠得落啦，咁應該咧就煎5分鐘到。咁我咧就等佢慢慢煎下啦。5分鐘之後我哋再講。嗱，好快就5分鐘咯喎，我哋反佢啦。都熟啦。嗱，咁喺呢個時候咧，我就揼啲香茅素上去啦。唔想太早揼咧，因為佢會燶晒啦。嗱，揼一半到啦，另一半去揼去另一邊嘅㗎。咁好啦，呢邊咧，我哋咧就會煎佢4分鐘。嗱，咁喺等緊嘅時候咧，我哋就可以準備其他蔬菜。通常食呢個碎米飯咧，我哋都會有啲新鮮蔬菜㗎。跟住咧就切啲番茄片。嗱，咁4分鐘啦，我哋反轉佢再煎下，因為加咗香茅啦，再煎多一陣。你見佢燶燶地啦，開始。咁我咧就將頭先剩低嘅香茅碎咧加埋落去。咁兩邊咧再煎多一陣，煎半分鐘到就得啦。嗱，咁我反啦。嗱，又半分鐘啦，已經煎完啦，我哋可以滗佢出嚟先啦。咁就未做完㗎喎，你估仲爭乜嘢咧？嗱，就係呢個葱油啦。喺呢個時候咧，就將啲葱咧倒落去啲油度啦。嗱，個個食過越南呢個碎米飯咧，都記得咧就一定會有呢個葱油㗎。嗱，咁就主要咧係炒香嗰個葱啦，等啲油入邊咧有葱味啦，仲有少少咧，仲有啲香茅味啦，同埋啲豬扒嘅香味。咁好啦，得啦。咁我碎米飯得咯喎，我去裝飯啦，大家不妨試下呢個咁美味嘅香茅豬扒碎米飯。另外一樣咧，一定要提咧，就係個魚露啦。食碎米飯咧，就梗係用魚露嚟配㗎。個魚露咧，就係我會簡單啲講啦。如果你想詳細睇點教咧，就睇我另一條片啦。我就係用咗呢度咧。係4湯匙滾水，2湯匙蜜糖，同埋2湯匙檸檬汁，2湯匙魚露。嗱，咁上碟咧，每一碟咧2塊豬扒，咁就將啲生菜擺一半生菜同番茄片落去啦。跟住咧就將煮好嘅葱油咧，嗱就淋一半，另一個留翻另一碟啦。就淋啲落去啲飯上邊，咁啲飯都會好香啦。淋啲落飯同埋豬扒嗰度。嗱，咁咪做好一碟香茅豬扒飯咯，幾靚。咁至於個魚露咧，嗱，魚露方面咧就攞條小米椒。跟住咧就將佢切碎啦。你如果掂過小米椒咧，再捽下對眼咧，咁你就流眼水㗎啦。跟住咧就加片新鮮嘅檸檬。
將嗰片檸檬切割，嗱咁就擺落個魚露度，個魚露咪好靚咯。咁就可以上碟啦，一碟。嗱，就個飯啦，同埋個魚露咧就擺隔離。